繼續我哋嘅星空奇遇鐵達尼1872388，打得嚟噶啦。喂，你好嘛？你係阿玲啊？係啊係啊係。係點啊？而家爸爸就過咗身啦。係啊。咁而家屋企有啲咩特別嘅改變啦？即係其實都過咗好耐，都半年到啦，大家都冇乜嘢。不過其實最主要，其實呢件事都過咗 OK 耐下噶啦。咁我其實又唔係算好耐，有時都會諗翻起。咁而家好緊張添。唔緊要，慢慢講啊。少講嘢。咁而家最緊要係我家姐啱啱喺年尾嗰陣，12月20幾號又有啲事發生咯。咁我講得噶嗬？講得，咁有咩咁嚴重啫？咁有咩事發生啫？你咁樣講咗咪等於冇講，有啲事發生咁，日日都有啲事發生嘅呢個世界。咁呢件事咧，即係講起我就扯火嘅啫。點解咧？咁佢本身咧就係一路都係一間廣場名店裏邊咧做 sales 嘅。咁佢咧做咗好多年噶啦，一路都有心機做嘅。咁咧突然間好似有啲，咁嗰間名店嚟噶嘛。咁咧突然間咧，即係有啲好，應該係啲好出名嘅人物啦。咁我家姐又冇同我講係邊個，佢又可能唔想我擔心，就去到即係都應該係公眾人物嚟噶啦。咁就去到就想買嘢啦。咁跟住佢之前嚟過買好多次啦，次次買好多添嘅。咁平時 serve 開佢嗰個咧冇翻。咁今次就到我家姐去 serve 佢啦。咁喂，聽緊啊。咁係啊。咁我家姐就有禮貌咁介紹好多貨俾佢，跟住咧佢又冇乜反應咁。咁點知跟住嗰陣喺嗰間鋪度好多大陸客啦，就好嘈，講好大聲。咁佢就咁嗰個工作人物咧就問我家姐可唔可以關鋪一陣俾佢揀衫。咁但係公司梗係唔可以咁做啦。之後即係閂咗門之後俾佢入嚟揀。即係閂晒門趕晒人走俾佢揀。趕晒啲人走俾佢揀添，即係我以為等閂門之後俾佢入啫，仲離譜，即係即刻趕晒啲大陸客走。係啊，咁跟住即係跟住佢即刻黑口黑面，跟住走咗啦。跟住我過多排咧，我家姐突然間收到呢一個 warning letter， 但係又唔知咩事喎。咁我家姐諗嚟諗去又得翻呢單嘢啦。跟住又過多半個月到啦，跟住咧佢又打嚟。今次咧就係同一個着住西裝嘅人一齊嚟嘅。即係嗰個人，嗰個名人。係啊。咁但係今次成間店冇乜客啦。咁我家姐又怕佢又搞事，跟住又叫第二個。已經鎖門啦。唔係，叫第二個。招計第二個 serve 佢。跟住咧，嗰個小姐咧就有玩嘢啦。佢又周圍，咁佢話一定要我家姐 serve 佢，跟住佢試衫。但係佢話啲衫咧人哋試過污糟咧，要開啲新衫試。咁我家姐咧，雖然知道公司單唔俾咁做啦，但係驚佢玩嘢啊嘛。因為我家姐之前都收到 warning letter 啦。咁跟住但係怕咗佢，咁我又照做啦。咁點知試咗幾件之後咧，佢件又話佢件都話試喎，但係又唔要。跟住我家姐終於話唔好意思，唔可以咁做。之後家姐就話咁，不如我俾啲折頭你哋啦咁樣。跟住嗰個西裝友咧就話你係咪話我哋冇錢買呢啲嘢啊？咁即係咁樣講啦。跟住鬧咗我家姐好耐。咁啲同事嚟幫手啦，跟住幫手幫手 serve 佢啫，唔係鬧翻佢啊。冷靜啲啦，叫佢冷靜啲。叫邊個冷靜啲啊？叫嗰個客人冷靜啲，叫嗰個西裝友。即係男人嚟啦，真係。係啊，跟住咧點知咧到年尾嘅時候咧，我家姐就收咗2封 warning letter， 而家好可能會俾人炒。係啦。咁嗱，首先咧，我會覺得咧嗱，自己穩定工作先。咁另外咧，就要認認真真同佢嘅上司理解下，到底係咪因為呢件事，係咪？咁然後咧，就將呢件事嘅真實嘅情況咧，同上司反映一下。係啊。知唔知啊？咁呢啲基本要做。真係好
好黑仔。嗱，你唔可以咁樣講嘢嘅。嚇人呢就永遠都有不如意嘅嘢嘅。如果你黑仔嘅，而家你應該理自己喺醫院，嗯，咁啊係。啱唔啱啊？你起碼健健康康，你起碼有能力扯火。黑仔係咪？你都唔知到底黑仔係點樣噶？唔好咁樣講添啦，你係咪？如果你咁樣，家姐已經炒咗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倒不如一自己穩定後路，二去了解嗰個真實嘅情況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唯一係咁樣咯。係。嗯，咁西裝有姓咩嘅啫？係啊。講個姓得唔得噶？我唔知。你唔知，你淨係知道係名人。係啊。你唔知名，淨係知係叫名人咋？啊，總之名人啦。總之名人，你唔知佢姓乜？